大家分享第一個案例先，主要就係、好翻康復之後咧，佢就仲有一啲咳同埋氣喘嘅。咁呢個案例咧就係52歲女性嚟嘅，佢3月15號咧就做嗰個快速抗原測試，我哋嗰陣講係 RAT 啦，係啦，RAT 就陽性，咁佢就打咗2劑科興疫苗嘅。咁佢3月17號咧就要求睇視像啦，咁我就睇啦。咁佢主要咧就係已經發咗燒3日啦，又咳又喉嚨覺得灼熱乾痛嘅。咁其實好多病人咧都描述咧，佢嗰個火燒嗰個喉嚨痛咧，仲有一個感覺就係咧，佢吞口水又會痛，擘大口咧，可能打喊路咧，佢都會覺得有啲撕裂痛或者係叫做刀割樣嘅痛咯，即係俾把刀即係切開咁嘅痛嘅感覺。咁佢咧3月16號，即係佢睇視像之前嗰晚咧，佢就已經嗰日咧就已經先後食咗2次必理痛同埋嗰個蓮花清瘟膠囊。咁佢而家咧就係有少少頭重，咁就37.5度啦。咳咧就夜晚犀利啲，又冇乜胃口。咁其他都冇乜大問題。咁佢條脷咧就紅啲，同埋啲脷苔又厚啲、黃啲咁啦。咁佢就開啲中藥俾佢啦。咁佢食咗1日中藥之後咧，就已經退咗燒噶啦。第2日，咁就37.1度。咁之後咧都冇再燒翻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嘅反彈嘅情況啦。咁一路食中藥，食咗5日，去到3月22號咧，佢個 RAT 就轉陰啦。大家留意到呢個轉陰咧，我係有個引號嘅，因為都重複過一次，我哋就係以嗰個核酸檢測咧係作準嘅，嗰個快速抗原測試咧係始終係唔可靠嘅，都係即係參考下啦，叫做即係方便嘅啫，係啦。咁當時食咗5日中藥之後咧，佢啲症狀都明顯減輕咗噶啦。但係因為之前就同佢交代過，呢個所謂嘅轉陰咧，實際係嗰啲病毒係未徹底排除咗嘅，係仲有個傳播力喺度咯。咁我就鼓勵之餘啦，咁當然係好啦，有個叫做轉陰嘅一個好嘅現象啦。咁但係都鼓勵佢咧繼續食埋嗰啲中藥嘅，繼續去濕排毒。咁呢度一方面咧就係治療啦，第二方面咧亦都係預防之後可能出現嘅所謂嘅後遺症，係啊。咁我哋嚟睇一下佢由開始確診咧，去到治療期間嗰個舌象嘅變化。咁呢個3月16號嗰日仲係未睇嘅，但係咧我就叫佢發嗰個舌象嚟睇啦，即係佢自己拍攝嗰條脷睇一下。咁係大家見到係偏紅啲嘅，嗰啲脷苔係好明顯厚嘅。咁17號開始睇啦，食咗1日中藥之後咧，佢啲脷苔咧就慢慢減淡一啲啦，嗱，即係變薄一啲嗰啲脷苔，係啦。咁食咗4、5日中藥之後咧，佢個脷苔咧就明顯係變薄咗噶啦。咁去到一路繼續食藥，食咗差唔多2個禮拜之後咧，基本上嗰條脷咧係乾淨咗好多啦。咁佢舌苔明顯變薄，反映咗咩情況咧？就主要係嗰個體內嘅濕濁阻滯嘅情況咧係明顯改善咗噶啦。但係大家都留意一下，3月29號嗰幅圖咧，實際佢個舌頭嘅根部咧仲係有啲脷苔係都相對厚啲嘅。咁就證明講一個問題咧，嗰啲濕氣仲未完全清除晒，嗰啲病毒咧可能仲有少少殘留喺度嘅。同埋咧剛才馬師兄馬醫師，即係馬醫師同埋阿余醫師咧，佢哋都講過咧，提出一點就係去濕，即係我哋嘅團隊咧係好清晰嘅，由即係治療，即係對於呢個新冠病毒嘅防疫治療同埋接近康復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圍繞住去濕呢個環節咧去對治嘅，即係我哋嘅方向好清晰嘅，係啊。至於講係去濕熱啊，或者係去寒濕啊呢啲咧，係就個個人唔同，但係都離不開去濕，係啦。所以去濕咧係今次呢個新冠病毒防疫同埋嗰個治療咧係最關鍵嘅，係啊，係我哋嘅大原則。咁佢而家呢度啲脷苔變薄咗咁多啦，啲濕濁嘅情況咧都改善咗咁多，係咪代表佢好咧？佢後尾咧就係基本上都冇乜咳啦，亦都冇頭重啊嗰啲問題。
咁但係咧，佢仲有一啲唔舒服。咁去到4月2號咧，佢就去到翻到診所睇咧，咁佢就講咧，仲係有少少咳，咁可能得翻1-2分嘅啫。同埋最主要咧就係喉嚨乾，每去到夜半嘅時候咧，就覺得特別乾嘅。咁乾咧又乾，佢乾咧就引起咳。佢點樣引起咳咧？佢就描述講，佢係乾到咧係乾得犀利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少少吉住咁樣嘅痕嘅，係啦。咁飲好多水咧，飲好多水落去咧都係乾，可能飲8杯10杯先能夠潤得到，即係嗰啲水一路係向裡面收嘅，係好快就吸收晒，好快吸收晒。咁另一個問題咧就係佢覺得氣喘，有啲氣喘就困擾佢，佢可能行幾級樓梯，即係幾級嘅啫，4-5級嘅啫喎，就已經覺得喘啦，係啊。咁我哋同佢望聞問切，跟住把脈之後咧，就開中藥俾佢。咁我哋分析主要咧就係從嗰個補氣養陰嗰個方面咧，去即係幫佢調理嘅。咁而家咧佢4月2號睇到而家佢差唔多食咗2個禮拜藥咧，基本上都慢慢好啲，冇再氣喘啦。同埋佢之前話好易攰嘅情況咧，都係慢慢改善啦，可能得8-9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咳嗽氣喘，即係康復期症狀，我哋嘅處理方法啦，我哋嘅團隊係啦。咁佢仲問講我應該醫師我哋可以食啲咩啊？除咗食藥之外，咁我就同佢講話你可以食嗰啲合桃啊嗰啲咯，係啊，合桃嘅咧可以平喘嘅都係有啲幫助。咁另外就根據佢嘅體質咧，我就開啲湯水俾佢咯，係啊。但係湯水咧主要係發揮嘅係食療嘅作用咯，我哋就開中藥咧係治療嘅作用係有少少差別嘅。咁我哋睇一下下一個嘅個案。咁呢個就係講嗰個咳嗽同埋氣喘嘅問題，仲有啲喉嚨乾啊、啲痰啊、黏嘢嗰啲情況咯。